今日嚟到銅鑼灣第一期嘅極上大喜屋食呢個放題啊！咁我哋係食晏晝嗰個時段，12點去到3點鐘嘅，價錢呢就係258蚊一位，另外再加一。呢度除咗掃 QR code 點食物之外呢，喺座位出邊呢都有啲小食可以攞嘅，嗰度有啲湯可以揀啦，另外有炆豬手，有菜啦，有燒雞啦，好受歡迎嘅章魚小丸子、炸餃子、炸雞塊，另外都有啲點心啦，包括有小籠包、粉果，另外有啲蜆啦、凍蝦嗰啲可以攞嘅，飲品都有椰青水、橙汁、蘋果汁同埋山啤，湯呢都見到有烏雞湯、麵豉湯同埋紅豆沙。另外凍櫃嗰度呢都有乳酪可以揀翻啦，同埋仲有啲甜品可以揀嘅。另外一邊呢都有沙律菜、橋頭、枝豆、麻辣豬脷、帶子裙邊、螺肉泡菜、中華沙律、希靈魚同埋帶子嘅呢都好新鮮啊！有少少嘅點心啦，芝麻雞翼都好脆，有個銀鱈魚啦，仲有見到啲 cookie 啦，同埋蛋糕仔可以揀嘅。由於好忙咁樣掛住食嘢啊，有好多叫咗嘅食物呢都唔記得咗影啊，所以都影唔齊啊。椒菠蘿都好夠甜啊，如果中意食榴蓮嘅朋友呢就啱晒啦。乳鴿啲肉呢都好嫩，鵝肝多士都好大塊啊。天婦羅呢就一般啦，木瓜燉奶就比較甜一啲，仲有 Giant 嘅雪糕，海膽手卷呢都好夠鮮味，生果呢西瓜同埋哈密瓜呢都非常之夠甜啊。到第二轉再叫嗰啲乳鴿呢就鹹咗好多啦。燒粟米呢就比較硬，每一款嘅壽司呢都好新鮮啊！嗰啲魚乾呢真係越食越滋味啊！嗰啲花膠呢就又厚又大塊。羊架呢啲肉質都好鬆軟啊！佢嗰個飲品櫃呢都好多飲品選擇啦。另外有好幾款自製嘅花茶都好解渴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未訂閱嘅觀眾都快啲訂閱同俾個 like，請你哋分享呢條片出去啦〜